利啊！你實踐咗廉航自由啦！係啊，我哋用30蚊買咗張機票去 Wellington。我哋今次嘅任務係乜嘢？我哋要喺30個鐘頭之內試15間餐廳。今次嚟 Wellington 咧，仲有一樣嘢我想試下咧，喺紐西蘭咧租車咧係咪可以去旅行？我哋而家搭 Airport Express 啊！我係連 Uber 都唔想搭。好，報時7點48分。可唔可以講一講你嘅評選準則？我就睇咗 Google 啦，我就揀4.8分或以上嘅餐廳。咁當然大家都知道 Google 好多水分㗎啦。咁我就起碼有200個人評分以上嘅4.8分餐廳，或者100個人評分以上係4.9分嘅餐廳先會揀咯。第一次見到個餐廳 list 嗰陣時咧，我好期待啦，勁想快啲嚟啦。跟住再發覺我要1日之內完成晒咁多咧，我見到個 list 咧，我覺得好飽，要食3個早餐，我哋呢2日都。第一間 Aurora Argentina Bakery。Empanadas 啊！係啊我哋竟然喺墨西哥係冇食到啊！不如我哋都試下啦。試下，同埋 croissant 喺 Google 嘅相有好多 croissant 好似好好食咁。咩 Alfredo 咧？佢 Empanadas 咧有好多味㗎。我想試咧菠菜芝士啊！你想試咩味啊？菠菜芝士。你想試啊？肉啊？我想試牛肉喎。你講完其實我都有諗一諗嘅，因為呢個傳統南美菜應該都唔係菠菜芝士鹹鮮，跟住咧嗰個 Alfredo 就係呢個啊。有甜嘢啦。你要記住啊，我哋陣間仲有2間 cafe 嘅。OK，好啦。我呢間你一開門咧就係啊已經咁旺場啦好旺場，甜奶味 croissant 會唔會好甜？好甜啊，其實同 croissant 好似啊。嗰個 Media Luna 咧，其實係類似 croissant 嘅，係一個新月形嘅阿根廷嘅 pastry 嚟嘅。佢就冇 croissant 咁多 layer 啦，同埋 croissant 會脆啲啊，佢係腍啲啊。佢個樣唔係好酥脆。我覺得唔一定要試咗呢個。你新年有冇食過利是糖啊？梗係有啦。佢面嗰啲咧，呢啲咧就係利是糖嗰個味咯。哦，唔係啦，少少嗰個辣椒仔嗰味啊，好特別嘅呢個味。佢同批最大嘅分別係咪冇咁多肉質？其實佢冇咁油啫嘛。冬天食佢真係幾開心啊！凍冰冰環境揸住佢咧，好似我哋咧喺個凍嘅環境揸住個熱番薯咁啊！呢個真係好值得試啊！到啦，行咗1個鐘。都好嘅，唔係食唔落啊，排長龍啊！係啊！呢間嘢咧4.9分啦，又差唔多300個 comment，好犀利，好高分啊！好期待啊！我最後揀咗 plain croissant。你個刀嘅？我攞嚟切慣。哇，好鬆脆啊！佢真係啱啱出爐咧，我見佢咧係等佢 keep cool 一輪咧，先至可以擺出嚟俾大家食。好新鮮，好鬆脆啊！好正啊！係一個好好味嘅 croissant。個 croissant 係咪好正啊？因為好鬆脆，但係佢比我想象中少牛油味咯。咁我試埋佢葡撻啦，佢唔係我哋食開嘅葡撻，佢好重肉桂味。croissant 係可以試，呢個就可以留肚啊！第3間。今日第3個包。感覺上好似好啲嘅。係啊。因為造型特別嘅係 croissant cake。呢個就係巴斯克 cheesecake。究竟咧佢嘅 blueberry 咧係咪淨係得個粒的咧？啊，唔係，原來佢入面都有 blueberry 嘅，好濃厚嘅朱古力味。朱古力？唔係 sorry，好濃厚嘅 cheese 味，好味嘅，但係又未至於4.9分咯。反而我比較有興趣試呢個，呢個好特別啊！呢個，哇，好硬喎，哇，完全同我想象嘅質感係好唔同㗎。麻麻地啫喎，佢係一個咧壓扁咗個 croissant 咯，所以好實㗎。我覺得佢普普通通啦，唔算特別出色，但係嗰個巴斯克係期望以下咯。反而我諗唔到點解呢間係4.9，可能佢環境。可能我哋揀錯嘢。好啦，有人決定俾多次機會佢。係啊，因為我睇到好多次啲 comment 啦，都係 pastry 應該係最出名，跟住就係批。但係咧批咧，因為真係太飽，所以我揀咗食牛角包。好鬆軟嘅都係。佢牛角包係好食嘅，但係你問我，我會覺得嗰邊嘅牛角包好食啲。嗰邊嗰間咧個牛油味咧係香啲嘅，呢個牛油味冇咁香，但係佢都係一樣咁鬆脆。喺度再着咧糖有朱古力啦，有 almond croissant 啦，有 cinnamon roll 咯。其實我覺得試下 almond croissant 好特別啊，唔知係咩咧？但我而家已經好飽啦，食。好啦，我哋又要做 exercise，如果咪食唔落下一餐。明明咧，我哋今次係嚟做 foodie 噶嘛，但係點解都變咗行山 trip 嘅？因為我加咗個 condition 就係唔 call Uber。你睇而家我哋連隧道都行埋啊！我哋已經行咗咧，應該14公里啦，今日已經。希望可以抵消翻我哋食嘅牛角包。第4餐。Taste of home。哇，好多人啊！但係好似好好味咁喎。前面嘅油潑麵。緊張啊！
北方面啦，聞落去已經咧啲 friend 好大陣嘅麻辣味咯。哇，好辣！係好 fresh 嘅好味嘅，個味係好醒神嘅。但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呢種粉啊，我覺得呢種粉唔係太彈牙。我試埋個蛋，即係 spice egg 唔係 spicy egg，佢裡面咁樣嘅喎，個餡係有啲似皮蛋咯，都係南方人中意食茶葉蛋多啲。但係呢間嘢都好犀利，都有成接近300人，俾咗4.8分埋完咗。睇下你中唔中意？真係啦，個味其實好香㗎。點解完成度高唔高啊？高刀上面嗰啲面嘅質地啊，所以係厚少少。我明你講佢係彈牙咯，特別好開胃㗎，佢個味係。尤其是咧，好適合威靈頓冬天凍凍地嘅天氣咯。佢有啲花生啊、芝麻加埋，都真係幾香，我覺得 OK，幾好食。再試多一個雞湯正面，我最中意呢個，可能我唔係太食得辣，呢個好清淡啊。我覺得如果你病咗咧，你度食咧嗌一個酒辣咧係幾開心嘅，因為佢個雞湯底咧好好味啊。呢個個雞湯味真係好濃郁。我頭先仲喺度諗緊會唔會同屋企煮嘅落雞粉差唔多咧？真係唔一樣。佢同雞粉嘅味好唔同嘅。佢好濃好香，跟住再加少少辣油調味咧，呢個 OK。第5間好彩係飲嘢啫，雖然我都嘢都好飽㗎。應該要攪勻先嘅，整死咗，普通咗。都話個4.9分、4.8分係俾老闆啦。藥水味，唔係太稀啦，奶味。好啦，而家咧大約咧就係晏晝嘅2點鐘，喺威靈頓度玩咗7個鐘。我哋而家上半場咧要暫時要休息一陣，因為咧真係好飽啦。我哋已經食咗7個包2碗麵，間餐廳1杯嘢飲，係啊，2杯嘢飲。但係我哋 so far 已經喺威靈頓度行咗16公里啦。我哋翻去酒店 check in， 下半場再戰。好，請。好靚仔喎！好靚仔啊！哇，好大啊！係喎，好大喎！好大啊！要翻去拆翻幾多錢先？我諗200蚊左右啦。哇，咁貴，今日好貴咯！聽講你抄夠電嘅喎。係啊，同埋放夠邊啊！我點樣幫你 bid 㗎？係啊，所以而家咧我有翻 capacity 再去食嘢啦。第6間 Dessert Cafe。Let's go。2B 係紫薯。啲 friend 咧，唔係即係你係應該。I'm wondering which one is the most popular with the brownie. Would be either ube or brown sugar stracciatella. Sorry, can I try another 2 more? Ginger caramel and strawberry matcha. 個 brownie 都真係好重嗰個 ube 嗰個味，係一樣幾特別嘅甜品。甜喎，芋泥味，可能要靠個雪糕加翻啲甜味啊，加雪糕係好味咗嘅。我覺得好 depends 我哋中唔中意食紫薯啊、芋頭呢啲嘢咯。我會想佢甜少少就好啦。原來佢係讀 ube 或者中文我哋叫深薯。佢話佢有少少白朱古力同埋番薯嘅甜味，亦都係菲律賓嘅特產。覺得佢嗰個甜味係冇日本番薯咁霸道嘅，有一陣芋頭味咯，我唔覺得係朱古力味咯。我幾中意佢個綠茶雪糕有士多啤梨肉喎，食下有一啖士多啤梨肉，好開心喎。好啦，第7間呢間嘢，你明明喺 Auckland 我好中意佢嘅。係啊，但係阿 Kia Ora Gloria 同我講，威靈頓嗰間好味啲㗎，我就俾下面啦。你有冇調查清楚威靈頓係咪就得呢間？唔係嘅，但係呢間係過咗4.8或者4.9分嗰個門檻。我揀咗而家一個時令嘅生果士多啤梨，另外一個就揀翻一個比較傳統啲啦，咖啡朱古力。有冇好味啲？有，威靈頓嗰間真係好味過 Auckland 嗰間㗎。認真講啦，食士多啤梨雪糕咧，都係去果園 Real Fruit Ice Cream 咧，係應該好味過任何一間呢類型嘅雪糕店嘅士多啤梨味。今年應該好食喎，因為今年啲士多啤梨當造好食。咁我而家試埋個咖啡朱古力都 OK 嘅，不過我覺得咖啡朱古力咧有少偏甜咗少少啊，但係都係嗰句啦，呢度啲質地係好味過我哋 LA 食嘅雪糕好多。紐西蘭係食雪糕全世界排第1㗎。Let's have a drink before our dinner。我而家食到咧
好飽，有啲驚咁快去到下一間餐廳。下一間係 Let's have a drink。但係聽講你而家醫學戒酒嘅喎，咩叫醫學戒酒啊？即係醫學嘅原因戒酒。今日所有醫學拋諸腦後。到啦！呢間係 Wine bar 嚟㗎，啲人其實嚟食 dinner fine dining 嘅，但係我仲有哋一餐邊。係冇錯，我哋希望飲個酒，可能食個 appetizer。好多人咧都食呢一個，但係我覺得我哋食唔落㗎啦。Sorry，下次啦。係啊。因為呢個係一個 casual 嘅 fine。係啊，佢全部都係小碟、小碟、小碟咯，跟住然之後 pairing，有做 wine pairing。呢個係咩？佢係有少 strawberry。Rosé 嘅 sparkling 嚟嘅，飲 sparkle 好似開心啲，尤其咧行咁辛苦有啲氣咧。今日嘅 house lemon 係士多啤梨，好 cute 嘅點心啊！係啊，咁裡面咧就係紐西蘭嘅鮑魚啦，仲有一種 mole 啦，我哋之前咧喺墨西哥度食過咁，磨到一啲醬啊蓉咁樣啦，就再撈南瓜子。我有啲好奇，塊葉似唔似荷葉飯嘅味咧？佢塊葉其實唔似荷葉飯嘅味㗎，佢一樣好神奇就係咧，佢裡面啲嘢好溶啦。初初我會以為塊葉咧好硬啦，但係食落去其實好腍咯，即係你唔會有好硬口嘅感覺咯。咁跟住鮑魚咧，佢有少少辣辣地嘅感覺㗎。隔離好似食咗成5個小碟喎。佢哋可能係食嗰啲4個小碟嗰個餐，我仲好熟悉嘅味道。好熟悉嘅味道。但係唔似鮑魚，有唔同。佢係似食酒樓點心㗎。繼續堅持搭巴士。係啊。今日嘅第9間啊，希臘菜。但係呢間唔係 last 一間。對住呢啲餐牌都係要 Google，一路望住人哋咧，好似好多嘢都好好食咁。我好想試個 homemade pita bread， 但係真係可惜。冇 capacity 啊！話口未完咧，我哋嗌嘅2個少少嘅嘢嚟到啦。好彩咧冇嗌 pita bread 咋，原來有嘅。好包啊！我哋 Google 咗，以為係串燒啦，但係佢又唔係串燒咁上嘅喎。但係我用手咧，佢係好食嘅，不過唔算係一個好 outstanding、好 surprising 嘅嘢咯。佢係一個包夾住啲肉咯。我食到最希臘嘅部分啊，佢個醬啊係 yogurt 嘅味嚟㗎。個包好味啊！個包好鬆軟啊！你講得啱啊！去到中間咧，配埋佢啲乳酪咧，就最有希臘感。係啊。啱口味，但係唔係太多芝士咯。個煎芝士喺邊啊？係咪羊奶芝士咧？overall 嘅味都係酸嘅，真係好開胃。係啊，跟住蝦都煎得好香，呢個好食。呢個係希臘嘅感覺都。呢個醬咧，如果配 pita bread 就正啦。佢嗰啲蝦咧，嗰啲味咧溶咗落去啦，加埋芝士夾得好食。最後一間，係咯。幾得意喎！頭先老闆娘走咗埋嚟，我哋本來想要 menu， 但係而家係冇 menu。我 feel 到咧，老闆娘咧好 passionate 包呢個 cocktail，唔單止係個溝嘅方法啦，佢連咧背後嗰個 spirit 咧都係自己訂做啊或者釀製咯。咁例如我同佢講，我中意啲 bubble 啲啊，比較啲汽水嗰個好 refreshing 嘅感覺。跟住然之後佢就再諗下加啲咩落去。其實我本身都冇乜特別 preference 嘅，但係我都係想試下佢有啲咩 surprise 俾到我咯。好有趣啊 ！feel 到老闆娘好 passionate。好開心咁同你傾，嘗試整一啲你中意嘅嘢咯。又坐得好舒服喎，呢間鋪靜靜地。個 experience 都幾好，幾窩心，好 warm 啊！但好緊張啊！哇，佢中間成個係一嚿冰，跟住周圍係薄荷葉，佢係一個 dark spice 嘅感覺，幾好飲喎。都即係撇除頭先嗰啲 experience 之外咧，杯嘢都真係好飲㗎。抵佢4.9分。老闆娘係啊。呢個熱朱古力咧，頭先我就話要求厚少少嘅，咁同埋唔好太甜，好味。佢係一個普通嘅你平時喺咖啡嘅熱朱古力啊，定係佢係？佢比咖啡嗰啲濃嘅。其實你冇諗過咧，一間 cocktail bar 咧，佢會咁樂意咧幫你咧整杯熱朱古力咯。Google 有個 review 咧，有個人咧想飲熱朱古力，但又想飲有啲酒喎。跟住然之後咧，佢就用熱朱古力開咗個 cocktail 俾佢咯。嗰個人就又係俾好高分，好 surprise，覺得好好飲。好飲啊！呢個熱朱古力，佢唔係好濃，唔係之前 House of Chocolate 嗰種好 dark chocolate 好濃嗰隻，有2種味嚟嘅。但係我覺得佢做到我嘅要求咯。好，我哋要快啲行動啦，因為我哋尋日漏咗一間啊，所以而家要快啊！尋日 unexpectedly 咁攰。唔係，其實 expected 嘅，一日完成10間餐廳係好難，仲要冇搭過車，除咗最尾嗰程。到啦！呢杯有咩好飲啊？哇，同尋日嗰杯差天共地啊！因為呢杯有翻綠茶嘅味，配豆奶咧，其實有陣時好似好飲過配鮮奶。好啦，最多人食嘅2樣嘢，3蚊 bagel 同埋豆腐 pancake。幾多啊？
係啊，新鮮啊個 bagel，猛酷花粉係啊。一定好食啦。但係食得好舒服啊。Cranberry。係啊係啊，好 enjoy 啊呢個早餐。個 pancake 咧唔係我哋平時食開一般 pancake 嚟，佢應該係煎過啦。但係個 pancake 本身係豆腐。哦，都有可能喎，係炸豆腐嚟嘅喎，好香係啊呢個，香嚟呢個。個早餐有啲甜甜地，因為有芝麻啦，少少煎堆個面嘅感覺咯。所以你問我佢係一個甜點定鹹點咧，我都唔係好識答。可以令到豆腐嗰個感覺咧有少少fluffy 係厚嘅 pancake 嘅感覺。我都未食過一個 cafe 早餐裏邊嘅 pancake 咁好味。好，第二餐早餐。呢個植物定動物嚟㗎？成個牛腩咁嘅。植物嚟嘅，係一個波利尼沙 coronation 嘅一啲植物嚟嘅，叫 Rhubarb。其實我本身對食呢一樣嘢咧冇乜好感，我去到 cafe 係唔會食，但係見佢講到咁出名就試下啦。酸酸甜甜，我唔知佢係醃咗定係本身呢棵植物係咁嘅味道，有啲似 yogurt 嗰啲咧好開胃嘅一個味道嚟嘅。你個樣好似好翻少少喎。係啊，其實佢比我想象中好味好多。我相信咧，你喺冬天咧嚟呢度食咧，呢個咁嘅暖粒粒咧，哦，佢暖㗎。佢都係燕麥粥。係啊，其實以我一個唔係太中意食呢啲嘢嘅人嚟講咧，起碼我擺入口我都唔抗拒。其實我真係好唔中意食麥皮，所以佢都係唔係一樣我中意食嘅嘢。酸嘅喎，我意見不一致，選唔到冠軍。我哋而家去緊嗰間鋪頭咧，佢係有兩間鋪嘅。我哋而家去嗰間咧達唔到4.8、4.9嗰個要求，但係因為佢原本達標嗰間分店咧就係開星期1至5啊，咁冇辦法啦，退而求其次。哦，都係硬嘢喎，都甩喎。係不過佢係 take away 嘅，咁我明白佢點解唔係4.9分。其實以我而家飽嘅程度，望到真係有少少唔想食。但係我哋試嚿曲奇餅算啦。我個個都係食冬甩㗎。我試過最基本款啊。其實佢另外一個賣點咧，佢係 vegan，但係我唔係好知 vegan 對我哋嚟講冇乜係真係從焗嘢啊、烘焙大人，可唔可以話翻俾我知緊 vegan 同唔 vegan 有咩分別啦？Surprising 喺我咁飽嘅狀況底下，我都真心覺得佢好味。因為咧，其實咧頭先我幫你慢慢褪佢出嚟嗰陣時咧，已經覺得佢好鬆軟。咁如果咧大家有微波爐微叮翻熱佢咧，我會覺得佢好好味。好味嘅沙翁咯，我冇乜點食過唔好味嘅沙翁嘅其實。OK 啊，食唔晒俾我啦，其實我幾中意食。望下呢間飲咩冇茶，有冇茶？仍然都係冇茶。其實你可以飲酒嘅。係啊，我都飲翻杯普通嘅咖啡。估喺呢個國家其實正常嘅咖啡都唔會點差得去邊，但係成間餐廳個 vibe 咧係好好。出面個小家就幾好。好舒服啊 ！Last stop， 但係呢一間咧其實係唔符合條件嘅。純粹想滿足我食朱古力嘅慾望。呢間舊工廠開嘅 feel 啊！係啊，其實咧我好中意呢啲咧。好通透嘅 bridge。喺度整緊朱古力啊！要個 regular 嘅 dark blend 好唔好啊？好似有少少失望喎，70% 嚟講佢唔係真係好濃嘅喎，佢係唔係好甜，但係又唔係好濃咯。都係好稀。係啊，作為朱古力廠，我會 expect 佢再濃啲、rich 啲、厚啲咯。咁可能佢係做朱古力好好，唔係做熱朱古力好好。都可能應該係藍莓朱古力咯。雖然我食唔到藍莓味，但係我覺得佢嘅 milk chocolate 咧，喺紐西蘭食好多牛奶朱古力嘅都好好味。好啦，幫佢平反翻啦，走啦，要趕飛機啦。完成咗另外一個 mission 啦，因為我哋都係好 ad hoc 咧，見到有張咁嘅機票，不如買啦。但係嗰陣時冇諗過呢一個計劃嘅，其實大家都係去鐵爬爬啊，或者搭纜車啊，咁其實我哋都做過。咁所以不如試喺度啲餐廳啦。咁我都覺得不枉此行啦。雖然好辛苦，係啊，諗呢個 idea。係啊，有少 mission， 試咗咁多唔同嘅餐廳，見到唔同嘅 Wellington 嘅另外一面咧，覺得好特別。佢冇乜好勁嘅旅遊景點啊。唔係啊，睇屋睇得好開心嘅，因為舊屋有好多唔同性格嘅 design。咁好啦，我哋而家去 check in 啦，跟住然之後翻返去 Auckland 繼續做翻個城市人。拜拜。